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快閘嘅馬北地烈馬外邊可靠大師啊，進佔第3位啊，王者有理啊，內欄第4灰馬冚天鐵翼啊，南山黑帽咧第5位進佔第4電源之區啊，響外邊有沙井之友啊，後呢個馬匹啊有嘉應勇將快活英雄啊，後邊嗰4匹分別有長勝金剛啦，尾3位至自滿同行啦，尾2怡傲錢莊暫時包尾喎係觀眾之力嚟㗎，咁啊過晒呢個800啦，前面一對就肥㗎啦，外邊位置可靠大師，埋邊呢就北地烈馬落去咗個零身位，電源之區呢就第3，內欄第4王者有利啊，再落後個幾身位，第5位就沙井之友，第6位灰馬黑衫冚天鐵翼啊，後邊嘅馬啦，先見到有呢隻嘉應勇將快活英雄啊，尾4長勝金剛，尾3怡傲錢莊，尾2呢自滿同行包尾入直路係觀眾之力嚟㗎，好啦，正最後直路啦，外檔冚咗上嚟啊，電源之區出咗嚟先，中檔位置追佢嘅嘛，有沙井之友，咁啊外邊位置冚天鐵翼啊，出邊仲有嘉應勇將啊，咁啊再外邊位置就觀眾之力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透出嘅嘛電源之區，冚天鐵翼上緊嚟，最出位置衝啊，觀眾之力好犀利啊，接近終點第1名相當近啊，冚天鐵翼中間透出咗，外邊追上嚟，縮住嚟跑喎，今次嗰隻觀眾之力啊，中間位置仲有嘉應勇將，咁啊至於第4名啦，埋邊電源之區，咁啊中間仲有紅衫嗰隻沙井之友，頭馬係冚天鐵翼定係出邊觀眾之力呢？肉眼睇就可能冚天鐵翼高少少啊，不過就好接近啦。觀眾之力要影相，第3名嘅睇下嘉應勇將定電源之區啊，亦都係好近㗎。望落就好似嘉應勇將開邊嗰匹，情先多少少嘅。